海關星期二召開記者會，交代佢哋上個禮拜三破獲嘅一宗大型走私香煙案件，並且展示佢哋檢獲嘅3200萬支懷疑私煙，估計市值大約1億2千萬，應課稅值大約7900萬。海關稅收調查組人員經過全天候調查，鎖定一個活躍喺屯門區嘅走私香煙集團。喺上個禮拜三嘅朝早，海關留意到一艘屬於該集團嘅躉船停泊喺屯門公眾貨物裝卸區內，涉嫌進行走私活動。趁清晨裝卸區啱啱運作，人流少，以為海關人員會放鬆警惕，企圖利用其他作業中嘅躉船進行遮擋同埋掩飾。我哋當時機成熟嘅時候，我哋軍裝同事就聯同調查組嘅同事啦，就分別從海陸兩路咧，就一齊登上呢一隻嘅躉船進行搜查。我哋喺躉船上邊咧就發現有3隻40尺嘅貨櫃，以及有2名嘅中國籍男子，咁佢哋報稱係船員嚟嘅。咁由於嗰2名船員咧就未能夠提供任何有關貨櫃入邊嘅貨物資料啦，咁啊引起咗我哋懷疑，所以我哋海關人員亦都決定喺即場喺躉船上面將呢3個貨櫃打開，其後就發現入邊係裝滿咗香煙。海關當場拉咗2個船員，目前正調查私煙嘅來源同埋去向，唔排除有更多人被捕。